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呢條片最主要係想同大家講下學車第一堂做啲乜啦。咁話說我呢就已經甩咗 P 差唔多半年啦。咁呢我就想再挑戰下自己考其他嘅車牌啦。所以我就藉住呢個機會呢，就想挑戰晒全香港所有嘅私家車同埋輕型貨車嘅考車路線，先至去學車。咁講到明先，呢一個系列呢，就叫做重返考車市場系列啦。但係呢，我唔係教學嚟嘅，只不過係我自己個人挑戰啦。咁大家呢，都可以當睇下，當記下路線。咁如果有啲咩唔明呢，都要問翻自己嘅教車師傅啦。咁我而家就嚟到九龍塘啦。相信呢，每一個學神呢，第一堂呢，如果你考街又考九龍，一定係響九龍塘嗰度開始學車噶啦。咁如果你考駕駛學院嘅話呢，就一定係響駕駛學院嘅場內啦。咁嚟到九龍塘，大家第一堂呢，一定會好有疑問，我究竟要帶啲乜嘢啊？咁呢，其實你淨係需要帶你嘅學牌啦、路試嘅信啦，同埋可能師傅嘅上堂，咁你梗係要帶錢啦。好多人就會問，第一堂係咪就揸到車噶啦？我要準備啲乜嘢噶？其實我覺得你最緊要就保持你嘅心情輕鬆啦，當去玩啦，當去學一樣新嘅嘢啦，唔好太緊張啦。第一堂其實基本上呢，你都會上到車噶啦，揸到架車。但係每一個師傅呢都會唔同嘅，所以因人而異啦，都係。咁響九龍塘上咗車之後啦，咁你一定坐隔籬嘅師傅呢，就會帶你入去九龍塘入邊一啲窄巷入邊呢兜圈啦。其實基本上呢，你頭幾堂呢都應該會響九龍塘噶啦。咁呢，你係第一堂呢，就應該會揸到車。咁當時呢，我係考棍波 van 啦。咁師傅嗰邊呢，其實佢都有腳踏嘅，佢就會有一個極力子啦，同埋剎車。咁其實佢都控制到你架車嘅，所以你一嚟就上司機位呢，其實都安全嘅。咁呢，多數第一堂呢都會上耐少少嘅。咁學車呢，就計一節9個字，咁應該就會上3節左右啦。我嗰陣時係上3節嘅。好啦，咁你當你而家已經上咗車啦，咁師傅呢就會帶你入去試下啲迫力啊、油門啊咁樣樣噶啦。咁我今次呢條片呢，就帶大家入去兜個圈，當係呢了解到你自己考車嘅路線、學車嘅過程係點樣樣啦。咁師傅就會喺九龍塘度起步啦。咁一定係兜入邊噶啦，多數都。咁呢一 part 咧都仲會係師傅揸嘅，未咁快到你住嘅。同埋咧，你會見到咧，呢一帶咧，其實最主要都係一啲學校啦，同埋啲住宅啦，所以好少車嘅。所以你學緊車咧，其實大家都一齊學緊車，就唔使咁緊張嘅。
呢度就轉入去嘅。轉入去呢度呢，有好多標位嘅，多數呢，學車嘅時候呢，都有機會會喺度學泊車嘅。咁呢啲大直路呢，就最好就係新手嘅時候冇乜人，呢啲地方已經係一二波咁樣樣學噶啦。就嚟到呢一度呢，我師傅嗰陣時呢，就係響正呢個門口呢度停低架車，然後呢，佢就同你講：喂，到你啦！好啦，咁嗰陣時呢，師傅呢就會喺度同你泊咗喺呢度。因為咧，我學嗰陣時係夜晚嚟嘅，咁啱而家咧就係一個返學時間，咁就比較多車啦。但係平時咧，如果我夜晚嚟嘅話咧，呢度多數都冇乜車噶啦。咁好啦，師傅就會同你講：哦，咁咧左上咧就一波，左下咧就二波。咁嗰個幾力子啦，剎車啦，油門啦，你隻腳要點擺啦。咁咧第一時間咧就會教你咧坐好個位啦。即係例如你坐到個位呢，要啱啱好踩到完臂力，踩晒落去之後呢，你隻腳都會曲曲地嘅。又或者去到跟住又教下啲左右鏡啦，跟住佢又會第一堂就會教你點樣樣喺度推拉軚啦，跟住又教下你即係可能自動波就係 D 就係向前行啦， R 就係向後啦， P 就係停低嘅車泊車啦， N 就係一個空波啦。佢會教晒你所有車入邊嘅功能啦，例如點樣開水潑啦，點樣樣有個手仔拉啦。咁呢，基本上呢，佢講晒咁多嘅嘢呢，呢度之後呢，其實你嗰堂呢已經過咗一半嘅啦。然後呢，師傅呢就會話：咁你開始上車練下啲一波二波啦。因為呢，你考試呢最多用到3波啦。咁其實一波用嚟起步，二波呢已經係夠喺度兜晒成個圈噶啦。好啦，咁佢就會開始又坐喺你隔籬啦。之後呢，就喺度，佢就會鬆幾力子啦。因為鬆完幾力子架車就會行噶啦嘛。咁佢就會叫你你感受下剎車嘅感覺啦，你感受下油門俾幾多嘅感覺啦，你感受下嗰個幾力子嗰個磨合點係響邊度啦。跟住好啦，咁佢已經會俾你試下，咁你試下起步啦 ，feel 到嗰個磨合點啦，之後又俾下油，跟住冇死火咁樣起步啦。即係呢，佢就會，你既然冇死火啦，好啦，咁我哋就即刻出發啦。咁就即刻，打右燈，咁啊望鏡啦。貨 van 就望左鏡，望右鏡，望埋右邊盲點啦。因為貨 van 後邊擋住咗，你基本上都睇唔到噶啦。咁呢，九龍塘呢，你會經歷啲乜嘢呢？經歷呢就係兜圈同埋掉頭嘅，我都係喺呢度學嘅。因為我第一次考嘅時候呢，就係考澤安村嘅，所以呢，下一集呢，我哋就會去澤安村嗰度呢，翻去拎翻啲記憶力先。咁呢，就喺度兜圈啦。不過今日呢，而家呢個時間呢，咁啱係翻學時間喺度塞車。平時就唔會嘅，平時已經一波即係二波咁樣樣，即係師傅就會叫你，快啲轉波啦，咁耐都唔轉波噶咁樣樣。咁我嗰陣時啱啱第一堂學呢，咁我好驚啦，哇！係咁叫我轉波嘅咁樣樣，即係我又係咁 keep 住個一波行啦，即係就係咁俾人鬧啦，就話喂，一波用嚟起步啫喎，二波先係用嚟行嘅喎，咁樣樣啦。咁呢啲嘢不過就第一日學啊嘛，咁梗係驚噶啦。咁其實你第一堂呢，講完半堂之後呢，你開始拿捏到點樣揸啦。咁其實呢，師傅已經會俾你喺度兜圈啦。好啦，咁就兜咯喎，兜啦。咁你筆試學嘅嘢冇白費到噶嘛。咁你開始要睇下啲
路牌啊嗰啲啦。跟住好啦，原來佢讓線喎，咁我就行得啦。跟住又靠住右邊啦，咁基本上呢，你就係響九龍塘呢個係咁兜圈，條路線呢就係咁樣樣兜噶啦。然後又轉過嚟呢度啦，你睇下呢度全部呢啲咁嘅咪標位呢，都係學車嚟噶啦。咁基本上呢，你都係響呢度學泊車都得嘅。如果你學嗰個市場呢，側邊呢冇近嘅泊車位，咁就喺度係咁兜圈啦，係咁兜圈啦。跟住就同其他嘅學緊車嘅同學呢，就一齊係咁兜圈啦。咁呢，兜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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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呢，都差唔多完噶啦呢堂。咁呢堂完呢，你當自己呢，仲有我諗，如果你資質好嘅，我諗你可能2、3堂喺度兜完咯。咁師傅就會話：咁我帶你去考試嗰度兜圈啦，因為呢度你都兜得掂啦。咁考試嗰啲路呢，先至可以開始發揮到啊3波啊、3轉2啊嗰啲，都要喺嗰邊學嘅。其實你第一堂真係冇乜嘢做嘅，頭幾堂你就喺度係咁兜圈，熟習下架車嗰個感覺，然後記住你自己坐第幾格嘅位，呢個好重要嘅。坐第幾格嗰個位嗰陣時呢，我就記住師傅嘅前一格呢就係我位啦，咁就唔使次次喺度揾，喺度校隻腳啦。同埋呢，嗰陣時新手呢，係我覺得最難呢，就係唔識得點樣將架車呢喺2條線嘅入邊啊。但係呢，師傅嗰陣時好好啦，就擺咗隻公仔喺依度嘅。因為嗱，我而家依架車呢有車頭噶啦，咁就唔同 Hiace 啦。Hiace 仲有嗰個魚眼鏡呢，可以睇住條白線嘅。咁嗰陣時師傅呢就擺咗隻公仔呢喺嗰個擋風玻璃嗰個位呢。其實你斜望過去呢，嗰隻公仔呢對住第一條白色線呢。基本上你架車呢就係響正中間噶啦，但係久而久之呢，師傅可能會拎走噶嘛。咁呢，其實最主要呢，你都係睇左右鏡，維持住呢，見到條白色線呢，就一定係最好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繼續喺度兜啦，因為都係返學時間啦，咁就係咁兜圈啦。都係學下睇，原來呢個係轉數錶，呢個係速度。轉數錶呢，1000零2000轉呢就好轉波啦，咁樣樣。咁就睇熟晒車入邊啲嘢啦。夏天最主要就睇，如果夏天學車嘅話呢，就一定要睇邊個冷氣掣啦。如果冬天學車嘅話呢，最主要都係睇冷氣掣，因為呢有時好凍呢，你要熄鬼咗個冷氣佢嘅。咁啊，校好晒啲鏡啦，鏡多數都喺司機位嗰邊校啦。同埋呢。而家我依架車呢，就裝咗呢個電子鏡啦，因為後邊封死咗啊嘛。但係師傅車呢，就係一塊自己嘅鏡嚟嘅，咁你都要校啦。我而家電子鏡就唔使校啫。好啦，咁呢，你都喺度兜圈噶啦。好啦，咁嗰一堂呢，我第一堂呢，臨到就嚟完嘅時候呢。師傅就同我講句：咁啊，我哋兜翻去九龍塘啦。即係我心諗我啱啱頭1個鐘頭先學識揸車啫，你咁快就叫我兜翻去九龍塘，我完全唔識路。跟住呢，原來一嘢呢就已經轉出去條大路嗰度噶啦。哇！嗰陣時呢個感覺真係條大路又窄啦，咁你梗係驚噶。咁佢一嚟就話要轉出去咯喎，咁呢。不過其實我學車之後呢，就覺得其實師傅俾多啲路你揸呢，其實就對你有好處嘅，因為你起碼知道出邊啲路係點樣樣啦。咁其實我考澤安，即係我頭先都講過，澤安係我第一次考啦。但係其實我最尾呢，喺油塘嗰度呢先至合格嘅。咁呢，學到嗰陣時呢。我都係響九龍塘上車啦，咁師傅呢就由得我響九龍塘揸過油塘啦。雖然係用咗你嗰堂少少時間，但係呢，你可以試下上啲快啲嘅路啦，即係可能用到3波或者4波啊咁樣樣。其實呢，我覺得我去油塘學車呢，我覺得行嗰條路呢係最開心嘅，因為呢，你好似真係。好似考咗車牌咁樣樣，即係可以揸遠啲啦，揸快啲啦咁樣樣啦。
咁梗係響限制嘅車速之下啦。所以呢，如果師傅俾你揸遠啲呢，其實係對你有好處嘅。好啦，咁嗰晚一嚟就叫我轉出嚟呢度咯。哇！完全係手都震埋啊！完全係唔知道究竟我係咪喺條線中間呢？嗰個感覺呢係好恐怖嘅。夜晚又好多車啦，即係佢哋又推住你咁樣樣。跟住行一段仔啦，其實都好快到嘅，但係呢，我嗰日好似行咗5分鐘咁樣。即係師傅就會同你講：哦，好啦，咁前面個路口轉翻入去啦，咁樣樣啦。咁呢，其實就係兜翻去起點嗰度，咁樣樣就完成噶啦，就完成咗你第1日嘅學車。咁第1日嘅學車呢，其實都已經師傅都當你係知道晒架車嘅運作係點樣樣噶啦。咁2、3堂嘅話，都係再俾你練熟啲咯。師傅都唔希望你揸下嘅車，又唔記得咗，又要重新熟習過嘅話，咁你嗰堂就好嘥噶啦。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咁我而家就兜翻去你上車嘅地方啦。咁你上車嘅地方呢，就亦都係你落車嘅地方啦。咁呢，下一集呢，就會係重返考試市場系列呢嘅第2集啦。咁就正式呢，就會去一啲考車嘅路線噶啦。咁雖然去考車嘅路線，但係你唔好當我係學車嘅教學啦，梗係呢個純粹係我自己想挑戰下自己，去晒咁多個地方試下嘅啫。咁我第一個去嘅地方呢，就係會去澤安村嘅。雖然呢，有好多人呢都想睇我行沙田駕駛學院嗰條路，咁呢，我都會盡快去噶啦。但係呢，我就想去翻呢我考過嘅地方先，咁呢，起碼嗰度呢，我印象係最深刻，咁呢，我就多啲嘢咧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啦。咁考澤安同埋油塘嘅話呢，睇完可能都會有啲得着嘅。咁既然係咁啦，我哋而家轉埋個彎都到噶啦，咁我哋就下集再見啦。如果未訂閱嘅話，就快啲訂閱呢個 channel 啦，咁就可以睇到多啲唔同有關新手學車嘅時候嘅片。好啦，咁係咁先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